哇，好有型喎！哇，加油啊！呢部系咩车嚟噶？系咪一架电车嚟噶？第一个感觉咧，就俾佢吸引住，好似识咗新女朋友咁样。买咗翻嚟啦，咁啊认定咗呢个系老婆啦，揈都揈唔甩啊！呢部斜躺車其實咧，你見佢咁新淨咧，我就 keep 咗有即係差唔多接近九年啦。咁佢唯一特別咧，佢車身低。咁我哋跟翻嘅國際指引咧，咁掛支旗仔，盡量開燈啦。離遠咧就俾啲其他駕駛人士睇到。因為我嗰部車咧係佢可以摺疊嘅，即係中間咧係有個摺，左右一嘢摺埋佢咁樣嘅，咁所以就係即係方便啲啦。咁你話呢架車就會俾人感覺到得意啲咯，對單車嚟講，佢多咗啲話題啊，同其側邊嗰啲司機甚至路人咁啊打下招呼啊，喂呢架嘢好得意喎，咁啊帶嚟一個喺未轉綠燈前咧就好多對話嘅。過癮啊，爽啊，用個爽字嚟形容啦，正快。同埋舒服，特別我架車咧比較矮啲嘅，咁就嗰種速度感其實就係即係幾強，因為佢好貼地。當你操控佢熟習咧，佢係好靈活嘅，同一般公路車主流車係冇分別嘅。其實我都好希望咧呢啲車喺香港係普及嘅，但係好可惜，我接觸咗將近三年啦，都是很少，因為很多人想買，我想即係香港的單車鋪起碼入翻啲貨色翻嚟，即係賣下咁咯。其中一個困難咧，啲新想買斜躺車的人咧，啲朋友咧，佢哋都好想先試一下先嘅。咁但係斜躺車冇得租嚟試啊嘛，個門檻又相對高。即係好似以前咧個單元嗰個單車鋪咧，佢嘅做法就係咧，即係碌低咗碌咗卡先。咁然之後就可以租架車嘅，租一日咁樣，咁真係可以試真架車，咁然之後可以去買咁咯，咁所以即係一個俾啲初入門可以真係試下體驗下咁樣咯，咁佢可以再決定啊呢、這個車款啊啱我咧個感覺，我自己仲唔中意咧咁樣咯，咁我如果有啲咁嘅服務就會容易推廣啲咯。細路仔問老豆爸爸呢部咩車啊？咁我爸爸話：哦，咩部傷殘車嚟咁咯。玩就上翻打車勁啦。死咗都唔知咩事啊！即係佢係惡意嘅呢啲説話，唔好聽。咁當其時我都個感受都係唔好啊，唔舒服嘅。起源其實就係我喺一啲網站喺歐洲啲網站睇到啲人攞去做一個代步嘅工具，咁我就睇到呢架躺車啦。主要嘅分別就係佢係一個躺車啦，可以有更快嘅速度感啦，佢儲物空間大啲啦，同埋佢踩得比較舒服同埋輕鬆。最大嘅 challenge 要揾個地方儲存佢係最麻煩噶啦。另外一樣嘢就係、是、可能係佢價錢上係比較貴啦。咁但係喺歐洲方面，好多人會點解會選擇佢呢？就因為用佢當咗一部小型嘅車，咁就唔會買一架私家車咁會用佢。大埔公園嗰一次有一次都好多人，因為嗰度啱啱有個位好多人喺度，好多單車朋友都喺嗰度，咁我踩到過去，咁啊個個都圍觀咁樣。我希望會有更多會鍾意踩燙車嘅朋友可以一齊試一下嘗試一下呢部車，咁就可以多啲交流同埋認識到唔同嘅鍾意踩燙車嘅朋友啦。